沙排女王多緋聞，傳與國奧隊長又一手。冇啦，淺美美鑊嫁咗人咯。哇！喂，喂，你冇嘢嘛？喂，仲壞嘢啊？呢名有沙灘仙女之稱，曾經代表日本出戰京奧嘅沙排嬌娃，日前爆出喺4月已經成為人妻啦，真係傷盡唔少日本宅男啊！27歲嘅淺美做得女神，靠嘅除咗係 sweet 到爆嘅笑容之外，仲有就係美腿，係咪流晒鼻血呢？身高1.72米，加埋 fit 爆嘅身材，令到沙灘女王經常可以揾外快，合泳衣寫真，聽講都幾賣得嘅。淺美嘅情史同埋緋聞亦都絕唔惹少噃，曾經同前日本奧足隊長水本裕貴拍拖，並且有傳將初夜獻埋俾佢添。08年更加同蛙王北島康介捲起一場桃色小風波，但係相信而家淺美經已揾到佢嘅幸福啦。喺電視節目大讚老公好狂野，係佢心目中最型嘅男人。唉，真係唯有講句，這些機會不是屬於我的。